星宇小朋友啦。陸星宇小朋友今年3歲啦，佢係第一次參加我哋 SDM 嘅活動嘅。佢生日過之後咧，佢係爹哋媽咪話佢擁有一個遠古時代有趣嘅靈魂。外表雖然有少少骨感，冇錯，佢後面係有恐龍骨嘅。大家轉頭可以望下呢個精緻嘅造型啦。但係咧，其實佢有少少怕醜嘅。我哋向前行先，我哋向前行。佢雖然咧係有少少怕醜嘅，真係，但係佢個內心咧係無比熱情又可愛呀！我哋俾多個最熱情嘅 pose， 大家影下相先，好唔好啊？擰轉身俾大家望下你可愛嘅骨感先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個造型真係好得意。好，我哋去到 number 3，第3個 pose， 喺點樣㗎？望住前面。pose， 好，跟住我哋去到4號，係啦，望住前面俾多個靚靚 pose 大家先。哇，好得意，好，唔該晒你。好，跟住我哋有請下一位小朋友。好，我哋10號嘅小朋友，是山友小朋友。好，我哋去翻。